係又或者甚至乎係我哋走去做區議員啊，各樣嘢都好啦。咁其實我當時嘅心態都係抱住一個，死都唔死得嘅，咁就衝落去做一啲事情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嚟緊呢間要拍條片咧，就係、我今次嘅面向，因為要買嘢呢一 part 咧，就唔係淨係碌藝文圈嘅人嘅卡，我想去成為一個好似一個概念嘅牌子咁咧，令到人去買呢啲嘢時候，佢知道我唔係淨係因為嗰頂帽好似寫住九龍或者寫住香港啊咩 7-Eleven 咁。咁我想嗰件事背後，佢知道我去買緊嘅係一個計劃嘅一個精神，而呢個計劃係進行緊嘅。如果你買咗呢件事之後咧，可能你有個 QR code 得到咗一樣嘢之後，你就知道我哋後着嘅計劃咧，仲包括有啲咩展覽啊，或者support 緊一個咩人啊，你想知道下佢而家做緊啲咩啊，咁你全部都一條龍，你係知道你買緊背後嘅一個實際嘅計劃，而唔係淨係買咗一個 product 嘅，咁樣啦。咁但係因為喺今日過程裏面咧，黃天仁已經叫做回咗堂好耐㗎啦嘛，咁就唔係一個 nobody 啊，咁所以我就想抄翻我之前當係好似一個20年嘅回顧咧，就呢個 documentary 咁咧，先講翻呢條友係咩人嚟嘅。原來佢過去嗰20年咧，其實我就抄咗一啲都叫做係比較而家回頭睇，就算而家都冇人做過嘅嘢，咁我就將佢揀咗出嚟做啲山碑。咁然後講完我故仔之後咧，就話其實唔係淨係得我都係有呢種心態嘅，原來創作嘅界別好多人都係有呢種諗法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年底就喺京都有個展覽咧，就揾咗一紮都係有一啲實踐到一啲當年俾人視為傻仔嘅嘢咧。咁就佢哋而家都係繼續做緊，或者做得幾唔錯嘅一班人咧。咁又會喺佢哋即係會揾咗佢哋去京都做一個展覽咁樣嘅。咁因為 Be The First Penguin 嘅其中一個精神咧，就係佢唔係永遠喺一個冰塊嗰度啊嘛。咁所以點解個古仔話要出咗去離開香港咧？面嗰陣當然就講呢樣嘢啦，但係底嗰陣其實就係根本我哋而家大家都因為各樣原因，你都要走咗去第二度啦。咁我唔想將嗰件事講為係一種離散，而係一種我哋調翻轉頭講為我哋勇闖得唔得？Beyond 當年嘅歌仔係咪啊？我哋去勇闖啲第二啲地方咁得唔得啊？咁所以咧嗰個古仔就我要透過個片啦，然後我會約一啲平台去做一啲 podcast 啦，咁然後跟住就製造咗一個 Be The First Penguin 嘅呢個概念出嚟，然後咧就會產生到有賣嘢啊各樣嘅嘢啦。咁然後咧呢個12月嘅展覽咧，其實亦都係加強咗嗰個雞棚嘅說服力，就係我哋唔係得個講字嘅，已經實踐咗啲嘢出嚟啦。而香港人嘅狀況咧，一般都係你喺香港唔興香㗎嘛，你要好似喺出邊走個圈翻嚟。咁所以我頭兩轉咧都唔會喺香港搞任何活動嘅，先會去京都，下一站去台北，然後可能去一個泰國或者韓國之類，即係佢可能去亞洲3個地方先。第一年完全唔會喺香港有任何活動嘅，但係就有啲可能係頂帽同埋一個企鵝嘅 sculpture 咧，就會 online 嗰度有得賣嘅。咁而點解所以點解嗰頂帽點解要喺日本嗰度做咧？就係因為我諗緊個計劃就每次去到一笪地方咧，合社嘅性質都係一個 networking 嘅場地嚟㗎嘛。咁我每一次帶一個活動去到嗰笪地方嘅時候，我就好想同當地嘅一樣嘢有聯繫嘅。咁所以我去到今次喺京都會有展覽咧，就想喺京都揾一個已經揾咗㗎啦，其實不過未正式 call 攞 quotation 嘅啫。咁就會整嗰頂帽咧，就係Made in Japan 嘅京都嘅呢間廠嘅咁樣咯。咁如是者咧，就我打算碌呢個計劃要大概要碌3年左右咁樣嘅。咁3年裏面可能去3笪地方或者咩成咁又最後先會翻嚟香港咁樣啦。咁每年如果我能夠support 到1至2個計劃書，咁理論上我哋嗰個呢個計劃裏面就可能有4-5個人出咗嚟啦，即係話可能係支持去實踐呢一件事咁樣嘅。咁但係嗰個過程裏面究竟點樣選擇到呢幾個人出嚟？或者呢幾個人佢完成咗佢個計劃之後，我哋點樣再可以 loop 翻嗰件事咧？就係話佢如果假設好似頭先嗰個人講，即係好似頭先講咁啦。如果佢係想搞一個創作，係一啲展覽嚟嘅，咁佢嘅嗰個作品，當我哋 support 咗呢個 New Penguin 之後，佢產出嘅嘢，除咗係話可能我哋幫佢哋都帶去第二度做展覽啊嗰樣之外，帶嚟啲 connection 之外，佢嘅嘢會唔會亦都可以我抽取咗一部分元素之後，成為咗個 merch 或者成為咗下一陣嘅賣嘅東西嘅咧？譬如佢係影相嘅，喂，我將你嘅相，你可唔可以將某一個 image 俾咗我哋嚟印其他嘢？然後成為咗一個產品，然後我哋賣嗰個產品，咁咪變咗可以繼續又產生下一轉嘅 merch。因為第一次就係我諗嘅啫，咁但係下一轉就我唔想，就係我去諗嗰啲嘢啦，就係由我哋 support 嘅人裏面抽一啲嘢，或者大家 jam 出嚟嘅下一次再買嘅嘢，
又或者下一次假設喺台北嘅時候，我哋就去台北揾一啲當地嘅生產嘅嘢啊，會唔會係可能到時係就算一件 T 恤都好啦，原來佢用翻台灣嘅某啲台灣嘅棉花做嘅 T 恤有冇嘅咧？咁樣嘅一啲故仔咁咯。咁咧成個流程咧就係類似咁，咁但係中間咧仲會有機會可能產生就係話，我哋去到第二啲地方度做活動嘅時候，會唔會有機會係搞到啲 tour，甚至乎係邀請人當係好似 friend 咁，唔一定話要好似旅行社咁嘅。喂，如果你係合社多年嘅 friends，你想你知道我哋嗰期喺京都有活動，你又想嚟喎，咁我哋就咪俾一個收費你覺得合理嘅，咁你咪嚟報咯。報咗之後，我哋就到時可能喺嗰段展覽期間，又會帶佢行埋去京都其他嘅地點啊，我哋覺得值得睇啊，或者甚至乎探一個 artist 啊咁之類嗰啲咁。咁變咗咧，就係由呢個平台咧，我想衍生好多咧係揾錢嘅嘢翻嚟。咁然後去累積啲資源咧，就唔使話下下咧，我其實幾討厭藝文圈嗰種狀況，或者一有計劃想做咧。第一時間大家都會諗，寫個 proposal 先，咁我問邊度去攞資源先，或者係攞funding先。即係當然我唔抗拒人哋咁做，我覺得我討厭之後，我討厭我要咁做。咁所以我就既然我討厭呢樣嘢嘅時候，因為我都喺 ADC 做過咩啦，我今年先冇做嗰啲審核員啊嘛。咁我都明白嗰件事，我唔中意嗰個過程嘅。我唔係討厭嗰啲人去攞。我討厭我要做呢件事啫，咁所以我就希望喺正式收皮之前都試下第二樣我一直好想探索嘅嘢，就係話市場同藝術或者市場嗰個同創作之間係咪啲嘢一定係要經畫廊？一係唔經畫廊咧，就你要靠funding你先至會存在到咧。咁點解啲潮牌就算軟硬咁樣，喂佢由30成出到而家50成嘅嗰啲 product？點解都仲有班 old school 嘅人會追捧佢，就會買啊或者成咧，係咪？咁所以我就諗既然我哋藝術圈啊、設計界咁多 friend，大家都可以做到有能力做到好嘢出嚟嘅，只不過我哋大家冇一個心思或者時間去做一件事係謀財嘅啫嘛，大家都唔係謀財㗎，大家都係 enjoy 自己做創作嘅嘢。咁如果我哋抽一部分時間出嚟，或者有一個計劃就係唔係㗎，我哋有一部分都係講到明係謀財嘅，只不過謀財之餘，我想話俾人聽，我哋謀翻嚟嘅財唔係我哋袋咗落袋，而我哋好想走翻落呢個圈度嚟使用嘅，咁去產生一個咁樣嘅運作又得唔得咧？咁同埋加上咁嘅過程裡面咧，就算我而家個計劃行咗1/3度啦，其實已經串連咗好多嘢出嚟，即係未發生任何嘢都我已經同佢哋開會啊、傾啊或者咩事嘅過程咧。已經開始發覺，原來講下，我本來掉個 A 嘅計劃俾佢，佢又覆翻嚟，又變咗 A 加 B 喎，再搭落嗰人嗰度時候，佢又提供另一啲嘢，變 A 加 B 加 C 喎，咁樣其實就同我當年搞合社嗰個狀態好似嘅，咁變咗我又覺得我個平台雖然實體空間冇咗啫，咁但係而家去網上嗰1萬個 followers，我見我早排幫手 share 兆基嗰啲開放日嗰啲資訊，都有幾千人睇下嘅喎，咁如果係咁的話，會唔會都可以由呢個平台開始起步搞呢個計劃？比起我就咁由零開始，係咪都叫做有啲揸拿咧？咁同埋而家都初步都係除咗用我自己嘅資金或者人脈去做呢件事之外，咁即係我諗緊我會蝕咩啫？其實冇話蝕到最後咪就蝕咗我自己啲錢啫嘛。咁唔死得嘅喎，咁又或者我揾嘅呢班人都入邊，我唔會即係。大家都打滾咗咁多年，我唔會刻薄佢哋，或者唔會大家係謀對方啲咩㗎嘛，即係大家都係啱玩，或者咩傾一個價錢，或者傾一個大家都舒服嘅方式，咪合作咯。傾唔到咪唔合作咯，咁冇所謂㗎。咁咯，咁所以成件事個圖畫依家就係咁。咁但係第一個位甩碌咧，就係我本來揾咗個拍廣告嘅導演，我就開頭諗住唔好咁藝文腔口啦，即係直頭揾一個真係商業面向嘅人，佢可能俾到多啲 insight 我去點樣去做到呢個故仔。咁佢係俾咗好多意見嘅，咁亦都俾咗啲 sample 片落嘅，咁但係最後可惜佢個原來廣告嘅世界同我幻想嘅落差太大啦。佢哋一動接都5-6個人出 crew 啊，成啊咁，所以嗰個佢已經收得好平㗎啦。佢話5-6萬，即係其實每人一皮嘢開工2日外景咁嘅成，跟住已經我都知道係跟住平到黐線。係啦，佢話剪嘢啊，嗰樣嗰啲佢已經唔計啦。佢話佢自己揾方法或者揾啲同事拍膊頭定咩都好，
咁但係我真係我都冇遇到一嚿咁嘅錢啊，因為我又要俾機票啊，跟住之後嗰度又要搞啲 merch 嘅嘢啊咁所以係我自己有少少甩咗預算。咁所以我都同個 friend 講話，我未放棄話要同商界即係廣告界合作嘅。不過我可能要碌咗一次之後，我掌握到一啲嘢或者資源上，我下一次再 plan 出年嘅事嘅時候，我有辦法預留咗一嚿錢去做呢件事咧，我先至可以咁咯。咁所以咧而家呢一 part 咧，我再揾人幫我拍片嘅時候咧，我唔係要即係唔係話要揾一啲cheap 嘅人幫手，而係調翻轉我請唔到一隊5-6個人嘅 crew，我就諗下會唔會喺我有限資源度揾到一啲friend 係佢未必做到廣告嗰種嘅 style，但係 at least 佢可能講到個古仔嘅核心。咁冇話個質量上嘅所謂高低嘅，只不過係個手法唔同咗咁解。咁所以我就諗下喂係喎，有冇啲即係 friend 係搞自己獨立嘢都可以即係1-2個人、2-3個人可以搞到出嚟嘅一件事。咁我照俾翻一個錢出嚟，而嗰個錢係相對唔使去到5-6萬咁高價錢咧咁。其實好矛盾嘅，你講呢樣嘢咧，即係我都叫做喺呢個道德上界打滾咗咁耐咧。由疫情嗰陣時一路變到而家咧，中間都有啲萍水相逢嘅師兄有討論過呢啲所謂價唔價嗰啲嘢咧。其實我覺得而家個世代咧，即係自己倒自己米咁講咧，個錢同個 quality 真係未必成關係。但係嗰個錢咧，你可能俾落去就係譬如你揾啲成熟嘅 crew 嘅，跟住之後佢有一定公司喺度，咁佢唔會去到有啲位度令到你好唔放心啊，好啦，即係其實你買緊呢啲 secure 啊，但係其實我而家即係一路睇佢睇 Fred 啊，睇 IG 啊，睇啲或者我係書院啲同學畢業之後咧，其實佢呢 grade 係好爆，即係佢冇錢嘅情況之下做到啲嘢好爆，所以我自己都叫做夾喺個中間層咧，有時我都會有啲位就喺度諗係啊，即係一個人嘅力量係擺邊咧咁樣，咁但係我覺得有趣嘅位係而家你講呢個 point 咧。即係成件事其實講到尾都錢係一個重要嘅 point 嚟㗎嘛，即係其實要反思錢呢件事啊嘛。跟住我都好中意你講呢種咧，即係成日咧睇翻，即係有時藝文圈就係好似好突然間框住大家藝文圈，但係其實出邊我哋香港個社區入邊好多唔同嘅人都做 creative 㗎嘛。跟住對碰嗰陣時，大家點睇錢呢件事係好唔同嘅。即係我而家都有個 project 啦，都係啲叫做攞政府大分定嘅咁樣嘅一啲 project 啦，跟住之後我就 mentor 緊一班嘅 artist 啦，跟住嗰班 artist 咧有啲 style 咧就係我冇任何嘅 petty cash 我唔可以做㗎，即係有啲咧，但係我就一開頭我淨係做 interview 我都係 artist，我就已經講到明，我 interview 第一句話。你冇錢就唔做啊，咁都好難嘅喎咁樣，跟住之後而家就變得好死啦。上面 admin 嗰層咧就死都要你交到好清楚個 proposal，你個 work 係做啲乜嘢，佢先俾錢你。佢先覺得我俾得值唔值咧？係咪出到嗰樣嘢咧？係啦，跟住我夾喺中間，我傾咗好耐就話，算啦，我自己揞錢啫，我作為 man 我揞錢俾你做咗先啦咁樣。咁但係咧。嗰一類嘅 artist 咧，其實你餵到埋佢啦，你叫佢簽個名咧有錢攞嘅，佢都係唔簽嘅，即係都係有好多。咁但係如果嗰啲咧會衝嗰啲人咧，佢唔理佢真係自己有錢就抌完之後之後攞錢佢冇所謂㗎咁樣。但係嗰啲先至會做到嘢咯。跟住我覺得呢個心態咧，可能係你個 project 入邊問嘅一啲嘢嚟嘅。咁但係係即係呢樣嘢。但係我覺得講翻條片嗰個就係即係而家你嗰個廣告 friend 俾咗一堆 idea。佢我介紹下係咩 idea 咧？其實本來我已經揸住咗我上次 send 俾你睇嘅 Future 嗰條片咧，呢個係 click 中我嘅一個我自己揾翻嚟嘅一個參考嚟嘅。咁當然我唔係覺得要做到呢個 standard 啦，但係因為呢條片好鬼長啊嘛。但我覺得佢入邊用嘅手法咧，我去分析佢嘅時候就係其實佢有好多所謂即係 archive 嘅嘢咧，基本上都係啲舊片啊，甚至乎係啲街 shot 啊、啲空鏡啊，跟住就加一啲佢啲硬照啊，或者係報導啊、kitty card 嗰啲嘢。咁我就發覺，佢呢種形式嘅 documentary 咧，好似我心目中嗰種。因為我冇好多嘢我追唔翻㗎啦嘛，咁我手頭上有嘅就只不過係好多舊嘅資料啊、相啊嗰樣嗰啲，咁我能夠追拍翻嘅可能就係一啲坐喺度講或者喺街度行下啲散 shot 啊，或者捉翻住嗰件事嘅某啲生跛嘅嗰啲畫面就係一種 live 嘅咁樣，咁但係其他嗰啲可能去到某一個位就係頭先即係譬如 even 你開頭佢呢啲佢
好有型嗰啲 mood shot。係啦，嗰啲 mood shot 嗰啲其實好多都係咩嘅啫嘛。佢呢啲都可能係呢啲咁，其實佢冇咩㗎。佢即係譬如街頭啊啲，其實有啲都係佢以前嘅片嚟㗎，或者咩成咁。咁我就覺得嗰種手法係好短時間，你突然間覺得嗰人你建立咗你對嗰人嘅認知嘅。咁就算我冇去到廿幾分鐘都好啦，我幻想我可能有一條係10分鐘嘅，不過出街就係啲 views 得到係2分鐘，或者甚至乎係30秒一段咁。咁我咪將每一個山碑變做一條 story 或者咩成咁。可能我總共條片我就plan 咗係有5個山碑我想講嘅。咁或者係將我自己5個階段，譬如呢啲其實唔係佢嘅嘢嚟㗎，佢只不過將一啲街 shot 咁樣啫嘛。咁我就幻想我要補拍嘅，可能就係某幾下，好似佢頭先噴嘢嗰啲，可能我就喺度鋸嘢啊定搬嘢，佢呢幾下就要拍啫嘛。咁但係頭先嗰啲街景啊，見到揸住物嘅話，呢啲硬照啊，呢啲其實我有齊晒嘅。咁所以就係呢個係引起我覺得，咦咁不如都做條咁嘅片，會唔會係可以最短時間令人哋知道黃天係搞咩鬼嘅，合社係搞咩鬼嘅？咁然後跟住就講由呢一個咁樣嘅過去嗰20年，再去 support 翻話，喂，其實而家嚟緊有一樣嘢可能都關你事喎，你有冇興趣 support 下呢條友同呢間嘢所產生未來嘅一個計劃咧？咁好啊，係啦，咁然後我講埋呢條先。好。咁另外個 friend 俾一啲咩片我咧？佢就話佢見到一個威士，佢其實俾咗一紮嘅，不過我揀咗呢個出嚟，我覺得比較近磅嘅。佢就揀咗一個威士忌嘅廣告，佢就話因為我嚟緊去京都咧，都會有幾個 artist 一齊做展覽噶嘛。咁佢就話如果我哋能夠好似呢一條片咁樣，佢就住個威士忌咧，就唔知俾咗一條題目佢哋，佢就對住鏡頭喺度講佢自己點樣去對呢個字嘅一啲睇法嘅。咁佢有幾段嘅，呢段就係每個人單頭嘅，另外一段咧就係一張長台，就係所有呢啲單頭嘅人都坐埋晒一齊。就好似好 casual 喺度傾緊嗰個話題嘅啫，即係譬如唔知係好似佢有個 keyword 係譬如話係驚喜咁先算啦。咁佢哋坐喺度就傾對你哋嚟講咩叫驚喜啊？我最驚喜嗰次係點啊！大家都好似喺度飲酒 casual 喺度 chill 咁樣啫。咁但係佢有一段咧就係有齊晒咁多個人嘅，跟住另外有一段咧有啲咧就將其實係同一日嚟嘅，即係同一日佢有一個畫面可能就拍晒10個人坐喺度，咁跟住咧就個別有一個都係喺同一個場景度咧就係個別單頭嘅。咁佢就自己就住嗰個字眼或者就住另一啲字眼咧就講翻，譬如有詩人啊，有人係寫嘢啊，咩成咧，佢就喺度噏嘅啫，就噏佢30秒嘅啫。咁佢就有啲動作影下佢啊，咩成啊，咁佢就噏佢嗰個題目，然後又飲下個杯威士忌啊咁之類嘅。咁個廣告 friend 就話覺得呢一類片咧，佢去幻想我嚟緊京都嘅展覽，可能大概有6-7個 artist，就可以用種咁嘅手法咧，就係可能大家就係圍繞住咩叫 Be the First Penguin 呢個精神，大家點睇呢樣嘢？當年點解會做一啲咁傻嘅嘢，或者咩成？點解都願意做咧？咁可能就係講幾句咁樣。咁變咗佢覺得嗰件事咧，除咗我之外，佢又講埋其他會參與呢件事計劃嘅其他人咧，用多啲唔同嘅故事咧。可以推，即係 push 呢個 Be the First Penguin 背後其實係一個點樣嘅事情咧，會再具體啲。咁咯，咁而且呢個手法咧就令到，因為我冇能力話拍每人都有一段長片啊嘛。咁個 friend 就話佢諗過度過最慳功夫嘅做法，點解要2日外景咧？就係一日可能係影我嘅，第二日就約埋呢班人喺同一個場景，佢就一次過影晒一齊傾偈，同埋個別單頭嘅，咁就係嗰日要做嘅嘢啦。咁而我哋事先點樣縮短嗰個拍攝嘅甩碌嘅情況咧？就我哋已經之前對好晒稿，其實扮 casual 傾偈，其實係已經有啲 script 係我哋對咗㗎啦。然後知道邊一句係重要嘅，其他有啲可以自由發揮，到時爆肚都得嘅咁咯。咁就開頭成個 friend 嘅傾完嘅狀況大概，佢仲有俾一紮嘅，不過我就揀咗呢個，我覺得比較似係嗰個狀況。其他嗰啲又我覺得太誇啦，有啲係勁得滯，我覺得我哋唔會去到嘅。都可以 send 嚟俾你睇嘅，不過係可以參考。係個 scope 我估就係其實我有特登再 search 翻睇翻你喺網上嗰啲片啦，跟住一 search 彈翻 Empress 探索號嗰片啦，跟住之後我諗我睇嗰陣時諗咧，其實個心機位咧係擺晒落去佢哋做好多 visual， 即係art direct 嗰啲嘢，嗰啲道具嗰啲嘢。咁然後我覺得有個好位咧，就係你本身都好預嘅 perform，跟住之後有一段 video 人你錄啦，跟住中間你扮好多唔同 image 啦，即係我覺得呢啲位咧係嗰個片嘅定位咧係 capture 到觀眾去睇到啲嘢嚟嘅。咁兩樣嘢咧，第一就係嗰啲嘢，即係如果依賴一個人去講嗰啲嘢咧，係好短小精幹，好倒幫，跟住好有趣，係啦，咁就大家會 comment 落去。
睇落去啦。跟住第二樣嘢就係即係就好老土嘅就畫面上面靚嘅嘢啦嗰啲，咁即係嗰啲其實就係啲功夫面場準備嘅一度。我覺得係呢兩個位就着手咯。咁即使你話翻去最初 Futura 嗰條片咧，嗰種做法，即係將啲嘢 collage 啊咁樣montage做出嚟嘅，呢就實做到嘅，好簡單嘅嘢咁樣。但係我反而睇咧就係我有特登再睇翻佢其他訪問片啦，跟住有條阿余文樂嗰條，你有睇嗰條？跟住鬧到好勁噶嘛嗰條，跟住我唔知佢鬧乜嘢，跟住我睇翻啦，原來係可能余文樂得一件事啦，鬧佢英文唔好，但係其實都冇，只不過就係咧。嗰種形式就係一條片咧，嗰個佢有個主持人，呢度有個主持人好 well planned 個句嘅，佢講嘢到 point，跟住然後咧，當佢講到一個點嗰時，跟住就即刻帶過佢一啲以前做過一啲 project，跟住入邊有啲可能價值嘅嘢轉翻過嚟，其實係個 flow 大家睇落去舒服，咁先會睇落去係會跟落去，即係呢啲位就係嗰啲要 well planned 嗰啲位，咁所以成個頭先你講嗰啲咧，我聽落去就係一兩件獨立嘅事，就係你本身你自己個人嘅背後嗰啲嘢啦，跟住到呢個 project 嘅件就係兩件事嚟，咁所以都要睇呢條片嗰個核心嘅話喺邊一度出嚟咯。咁但係我覺得一定係玩嗰個 Penguin 嗰件事啦。咁但係個 Penguin 嗰樣嘢點樣出嚟先咯？咁但係嗰樣嘢係要個觀眾要好清楚，就係即係佢唔可以兩樣同時出現，即係有黃天仁跟住有 Penguin，佢或者合寫定咩？佢要好清晰係我睇邊件事先咁樣。呢個就可以諗啦。但係又要一開頭就已經知道有個咁樣嘅 project，咁所以應該我覺得牽涉到呢樣嘢，即使即係你話如果淨係揾一個人，我都要再 involve 多緊，可能係做 branding design 嘅，但係唔使揾到好勁嗰啲嘅，就只要有條橋，即係可能諗一諗，或者可能你本來你呢個 project 嚟緊都會諗㗎啦，一啲 visual key visual 嘅嘢啦，咁我有一樣嘢先，咁跟住之後個片可以帶出嚟啦，咁然後咧 whatever 有個 animation 又好咩都好，咁去帶出呢樣嘢，跟住之後就開始就講下可能好簡單講呢個計劃嘅幾個 keyword，跟住然後之後就點解咁諗，然後就講翻，咁就講你背後嗰啲嘢啦咁樣。咁但係呢個 style 嘅片需唔需要做到真係有個好似 moderator 咁樣去傾呢樣嘢咧？你可以諗一諗嘅，因為我唔知我冇 search 嗰條片嗰個主持人係乜水啦。咁但係個主持人真係好正經㗎嘛，記者咁訪問佢，咁呢個就變咗你想個片係咩風啊？即係譬如我睇 Empress 呢度全部靠你去推嗰個，係啦，咁嗰個形式就可以諗諗。但係你問我咧 Empress 個片咧，有兩條片，一條就係小朋友食嘢嗰條啦，跟住另一條就係你扮幾個人玩嘅嗰條啦咁樣。咁咧嗰一個咧個 energy 睇咗幾分鐘就係有跌嘅，因為咧。個問題就係佢譬如呢個人個人物專訪係我真係睇緊紀錄片啊嘛，一路有啲嘢吹係啦。咁但係如果齋玩 format 咧，當個觀眾接收到都係大概知道呢啲資訊，咁佢就一路 expectation 睇緊啲乜咧，咁佢就可能會開始跌落去。咁所以喺呢個位度可以諗一諗嗰個結構係點樣去出現咯，係啦。咁可以睇埋，我可以睇埋啲 material， 跟住之後再諗啦。咁然後你話本身而家聽落似係有一條骨幹嘅主嘅片，再加另外幾個 First Penguin 可能會有啲短片嘅嗰個位咧。First Penguin 嗰個就可能你嗰個片諗清楚有啲keyword 嘅嘢會出嚟啦，跟住之後就準備好晒嗰堆問題，跟住先至約嗰堆 Penguin 嗰啲咁樣，咁就變咗唔使嘥大家係啊。咁同埋如果有嗰堆 keyword， 跟住之後亦都可能俾咗啲問題佢哋，跟住之後可能佢哋俾咗初步啲答案先，跟住之後諗下嗰啲嘢點樣玩得有趣啲，咁就拍到嗰樣嘢，即係唔會變咗齋問答咁樣。明白，係啦。咁我可以係咁嘅 flow 去諗我哋，係咯。好。咁但係你 target 個片係幾時？我 target 個片係希望8月9月度出街。我都好多時間。因為我哋其實係推件事，我唔心急嘅，因為我一來知道自己而家係即係唔係全力去搞到嗰件事咧，係即係又要翻呢度啊嗰樣，咁我都係慢慢地推進咧，就唔似開合社咧，你
打開門做生意，你拉佢鐵閘，你日日都要看鋪去成啊嘛。咁我唔會逼住自己去，但係咧而家唯一一個 target 就係12月嗰個展覽咧就定咗㗎啦。咁所以我就將嗰個 milestone 推翻前咧，就係我希望10月前。最低限度要慢慢已經拗緊呢件事，令人哋知道有件咁嘅事。去到嗰個位咧，就算佢去唔到參與個展覽，佢都好似覺得咦哇，原來真係嚟料嘅喎，咁有一種咁嘅方式去推咁咯。咁所以而家反而由而家，因為其實呢個計劃我由舊年年底諗好咗之後咧，就慢慢 modify，咁就今年係過咗新年之後，我先正式開始同我認為涉事嘅人物可以去傾，咁就傾下，咁呢幾個月就加速啲咁樣啦，咁咧就一路我都預咗而家去到展覽之間咧，就係要解決條片啦，解決啲 merch 啦，同埋揀到即係實正嘅人係邊個係會點，喺邊啲位嗰度啦，咁以至到甚至乎都可以諗定就係話中間如果有啲咩要再調整嘅時候，可以喺邊啲位度做調整咧？咁譬如展覽嗰度而家都有啲棘嘅，又係話咁究竟嗰啲收費啊，定係咩啊成啊？又或者開始維生嗰啲枝節咧，就係亦都有人提過話，喂，咁你其實你哋會唔會諗住要同嗰邊嘅人要合作嘅嘢係要多啲啊？除咗淨係揾佢哋生產啲咩帽之外，或者咩嗰個古仔上有冇啲咩係可以再同？譬如你呢條街，即係而家我哋揾到間屋咧，其實都可以俾你望下，你都要上堂講埋呢度。咁咧其實間屋都有個樣喺度㗎啦，就其實都知道係點樣佈展㗎啦。咁嗰條街都係有啲嘢可以合作嘅。咁所以有啲 friend 又問啦，其實你哋會唔會溜下嗰條街嘅人一齊有啲嘢搞下，會唔會都好啲啊？甚至乎唔係淨係嗰段期間嘅，唔係淨係展覽期間嗰2-3個禮拜啊，有冇嘢可以 last 耐啲啊咁之類嘅。因為我哋其實舊年我專登帶嗰個遊學團都去咗，叫阿建築師嚟介紹一間屋嘅，因為間屋係佢翻新咗。而家間屋就係俾而家嘅樣睇，而家就係咁嘅。因為其實佢係一個真係嗰啲好傳統嗰啲200年嘅丁屋嚟嘅。咁佢就改裝咗而家咁啦，就叫東山座。咁佢本身都係想做成一個 art space 嘅，咁就唔係淨係一個 B&B 咁樣嘅。咁所以佢就入邊個格局都係啲 wabi-sabi 嗰啲咁樣暗咁成咁嘅。要可以做展覽嘅空間唔多嘅，我哋 set up 上都諗緊一啲橋點樣做啲 mobile 啲嘅嘢啊，或者有啲去到先砌起嚟嘅嘢啊。咁就想有啲 modern 同有啲即係好200年歷史嘅嘢喎。咁點樣去碰撞咧？咁所以其實講開又講，其實我而家都唔係淨係揾你去幫手拍片嘅，即係如果你聽下覺得件事都好似有啲興趣咧，其實都可以，你都係其中一個 artist 嚟嘅。咁但係就介紹埋個地點先啦，其實好方便嘅。呢度係京都車站。咁其實咧佢搭一個站 JR 咧，就叫呢度叫做東福寺站。咁咧而呢個波點咧就話，即使你唔搭 JR 就咁行路咧，都行到去嘅。京都站行20分鐘就到㗎啦。咁所以變咗咧地點真係好吸引嘅。而佢嗰個小社區咧，亦都因為佢已經攞到 B&B 牌咧，就其實好多嘢都係同嗰啲街坊已經打晒招呼㗎啦。咁就所以好多嘢都係可以喺嗰度發生嘅，亦都可以試下邀下佢哋周邊嘅人去發生一啲嘢嘅咁樣咯。咁而佢而家間屋咧就係最大嘅棘嘅位就係咩咧？佢冇一個 staff 即係佢冇一個 staff 或者冇一個班底喺佢嗰邊幫佢看住嗰間屋去運作。咁所以而家一路咧就裝修好咗之後咧，其實佢都未正式叫做營運緊嘅。咁所以我哋嘅展覽咧，應該年底嗰個就會係佢嘅 kick off 嚟嘅。佢而家只不過有陣時借俾啲同事啊，借啲 friend 啊平租俾，如果唔係平，佢就收翻正價或者點樣啦，咁就俾人住咁嘅啫。咁但係就變咗唔係佢想要嗰個目標，就係搞船文化活動嗰樣嘢咁樣。咁所以而家同埋嗰個頭先講翻branding 上就我都係揾咗阿 Javen 又幫手搞緊 The First Penguin 呢個成件事嗰個即係個 identity 嘅。咁佢又即係自從合社嗰陣時，佢幫我哋搞嗰啲即係 CI 嗰啲嘢之後，佢就好佢每次都冇收錢嘅，其實佢都係覺得咁犀利係啊。即 Jason 都係一路 Javen 冇出現。唔識咁我就冇出現Empus 嗰個其中一個
Empress 嗰條片嗰啲就係佢搞嘅，佢間嘢叫 New Design。唔緊要，我之後 send 翻俾你。係咁啊 Jason 今次我哋嘅 Jason 咧就今次係其中一個有份參與嘅 artist。OK。因為我覺得佢啲嘢由平面去後尾改做用啲亞克力啊做創作啊，加上啲嘢容易帶嘅，即係好老實又可以容易攜帶咁。我覺得佢個古仔都係可以咩嘅。咁而且加上又即係都諗少少碌卡嘢啦，就係即係如果有佢喺度咧，我有啲咩現場嘅展覽要關於 visual 嘅嘢，佢都可以幫到手㗎嘛。咁另外其實有一個 firm 咗嘅咧，就係玩聲音嘅artist 嚟嘅，叫阿澤。阿澤係本來整電吉他嘅，好似記得佢。後來有幾屆 detour 佢都有份做一嚿嘢，有啲聲效啊咩成啊咁樣。今年好似都有一嚿細嚿啲嘅。咁佢就係其中一個，因為我覺得佢嗰啲聲音係啲即係叫做合成嘅嘢啦，電子嘅 content 啲嘅聲音嘅探索嚟嘅。佢對上一件咯就係有一啲講刀叉嘅聲音之類咁，又會設計啲 device 撳下會產生啲好奇怪嘅聲嗰類嘢。咁我覺得一個2008年屋碰撞有一啲好似好 contemporary 嘅聲音入面，好似好啱有個古仔咁。同埋佢當年都係由屋企嘅廁所開始整電吉他咁樣嘅。咁我覺得佢個古仔係喺呢件事情上面係啱數嘅。另外就阿童何善彤，佢由 artist 轉咗做搞巴油嗰個古仔，我又覺得好啱呢個 The First Penguin 嘅質地嘅。咁所以佢應承咗會 join 嘅。大致上好啊。咁所以你除咗話諗拍嘢嗰度點樣合作之外，你都可以諗下呢個 project 你又有冇聽起上嚟有冇興趣喺某一個即係某一 part 係可以合作咧？咁你都可以諗下。可以啊。我反而再聽落去你講到京都嗰個有趣嗰個係你講 community 呢件事，即係我自己再同你細傾，一路有個 community 嘅 project 咧，勾緊嘅我自己，即係自己同你講個 idea，一路都未開始正式實行。係啊，有個 project 好 long going，我好想做，即係同啲人有關嘅嘢。好啊，咁啊再忍唔咗你上去。係咯。咁你大概知道呢個就係大圖畫啦。咁理論上我都講晒俾你聽嘅情況。咁我之後可以 share 翻條 link 俾你，你隨便可以撳入去睇到多啲我哋進行緊嘅嘢，或者我之前嘅片我有啲都可以話翻俾你聽。咁另外而家唯一一樣同片有關咧，就係我問咗 Empress 嗰兩條片個 copyright 係點處理嘅，即係我假設要剪一啲落嚟嘅時候，Dicky 又覆咗我啦，佢話問咗㗎啦，佢有2句嘢要我落翻就得㗎啦。係啦，咁佢問咗個 credit，佢問咗法律部嗰啲人嘅，咁就佢話用英文同中文嗰句 exact 嘅 wording 佢已經俾咗我㗎啦，咁所以佢就話呢 part 唔得。但係至於之前我拍好想藝術嗰度嗰10幾集咧，我又開頭諗有冇啲 footage 可以剪咗落去咧，咁港台嗰邊就比較官僚啲，佢就話應該要買個版權嘅。咁但係咧嗰個就要好 specific， 你係抽邊段邊集乜成。咁佢仲你計錢。係啦，跟住先再 send email 俾佢嗰個姐，佢俾咗嗰個姐嘅 email 我，但係佢就話不過而家你知咩時勢㗎啦，即係都係揾呢位流難你啫。係啦，即係佢話你知啦，因為同我聯絡嗰個阿編導阿 Dora 就冇嘢嘅，咁但係佢話而家大家都知港台邊咩回事啦，咁所以佢話可能難啲咁咯，咁所以我打定輸數就好想藝術嗰啲嘢應該未必落到㗎啦，咁但係就Empress 嗰啲嘅就落到嘅，今次一啲再早期啲嗰啲嘅訪問，我覺得過咗咁多年都10年啦，咩成嗰啲應該冇乜人會追究個版權嘅，如果真係要用嘅咪最多用啲方法搞到佢有啲説法唔係就咁齋用講人模糊咗佢啊，變咗做好似黑黑白白啊咁嗰啲，總有方法係可以避過嗰啲所謂版權嘅嘢嘅。好啊，係咯，咁諗下 banding 係點玩啦，即係我覺得好似頭先你講嗰2個 point 我 get 啦，即係譬如 MM 呢啲好成功啊，你睇佢咁多年玩咗幾個唔同嘅 style，可以喺呢個度諗。明白。OK 啊，我哋諗下之後。喂，就咁啊，唔該晒。好，再傾。係啦。陣間要上堂未？我要出去做啲嘢，跟住翻嚟今日要約咗佢哋。